今日聖言中學戲劇學會將會以輕鬆幽默嘅手法，為大家呈現一出名為《穿越時空騙小春》嘅短劇。該劇早前更喺警務處舉辦嘅全港學界話劇邀請賽入邊脫穎而出，勇奪冠軍。而家事不宜遲，就讓我哋掌聲歡迎戲劇學會登場。我係2050年全亞洲最大詐騙集團 JJ 園區 trainee。老闆話只要我呃多一個人，就可以簽約成為合約員工。不過啲人俾我哋呃咗幾十年，我努力咗好耐都冇水魚上釣啦。不過我老友借咗部時光機俾我，等我可以翻到過去呃翻啲蠢人。我有3次改變時間嘅機會，呃今次嘅目標任務李浩春。嗱，呢個人咧一啲防騙意識都冇，非常好呃㗎。佢嚟啦，走！呢度邊度嚟啊？原來神秘關卡喺度，卡咗咁耐關，終於嚟到啊！但係點解呢度一個人都冇嘅？唔通冇人嚟過呢度？而家唔死得㗎，死咗就要從頭嚟過㗎。隻 game 又係嘅，點會一個 checkpoint 都冇嘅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冇過嚟啊！冇過嚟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冇事啊？冇啊！過嚟我度啊！我有醫療包啊！好啊！有冇人揸住？BB 1個月咯喎，點慶祝啊？唔知啊 ，BB 你有咩打算啊？不如我哋食餐飯？唔得 ，BB 我近排好忙啊！好啦。啊係啦 ，BB 我近排咧睇中咗一隻股份啊，不如你同我一齊投資啊？吓？有冇伏㗎？你唔係唔信我啊嘛？信？想掉咧？輸入銀行資料？係啊！真係要？哇！係咁升啊！係咁升啊！再升就好貴㗎啦！高危有伏，高危有伏。防騙視庫 app 話高危有伏喎。大鑊！你信我啦 ，BB 信我啦！信。警察，咪喐！請問李浩蠢先生喺咪度啊？我叫李浩春啊 Sir。sorry， 我都係按照英文李浩春咁讀啫。阿蠢生係咪？阿春生啊？呢單嘢擺明就係投資詐騙啦，咁明顯你都睇唔到。吓？原來真係騙我哋㗎？搞錯啊！有懷疑你都唔打1822，仲要相信對方。就算啊，你同 BB 係真心相愛都好，都要保護自己，理性思考㗎嘛，春。仲有啊，呢個世界邊有必賺嘅投資㗎？啲騙徒最中意嘅伎倆就係初頭俾少少甜頭俾你，當你賺到少少之後咧，繼續氹你，等你越踩越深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突然間消失，到時候你就血本無歸㗎啦。嚇！你呃我？呃唔到而家嘅你，就呃以前嘅你。
阿媽，我翻嚟啦。咦，趁阿媽未翻到，打陣機先。今次仲呃你唔到？靚仔，有冇興趣一齊打機啊？哦，好啊。你俾我啦，你俾我啦。唔俾。你俾我啦，你俾我啦。唔俾。你俾我啦，你俾我啦。唔俾。除非啲咩啊？除非你先咁講出嚟啦！我願意為咗呢話三個天上刀山落火海。咁你開 cam 同我攞料啦。吓？攞料？我怕醜喎。咁冇膽過主啦。除未除？影未影？入嚟點解唔敲門啊？吓？我對住部電話除衫。喂？喂，除唔除㗎你啊？除衫咯，攞料啊！攞料！哎呀，你出去啦，出去啦！辦法㗎，啲人攞料咁打機嘢㗎。做人就用下腦啦，唔會一時興奮而喪失理智啊！如果你真係開咗 cam 嘅話，佢就會影低你啲相，轉頭仲啲相嚟壓迫你。如果你唔俾錢嘅話，佢就會將啲相 send 俾你屋企人、朋友，甚至放上網公諸於世添啊！唔通我全世界都睇到你呢副 body 咩？吓？幾有事咧？我要 block 咗佢！哎呀，你 block 我？唔緊要，我仲有一次機會。今次去你老年嘅時候，眼又盲，腦又殘，仲呃你唔到。唉，依家80幾歲啦，眼又閉，耳又聾，腳又殘。嗰個衰仔又係，到依家都唔幫我配嗰副眼鏡，係乜都蒙查查咁啊！打個電話先。喂，喂，老豆。喂，邊個啊？阿仔啊，阿仔？你唔係唔記得我啊嘛？嚇，阿仔啊，快落搭啦。咩啊？啊冇事。啊係啦，爸爸，我知你想配副眼鏡，不過我而家走唔開啊。嚇？點解啊？我俾奸人所害，而家俾人拘留啊！嚇？咁點算啊？嗱，唔緊要嘅，你而家即刻攞10萬蚊現金落樓下公園俾個黑色衫嘅男人啊嚇，咁就得㗎啦。哦，好，一執救你啊，阿仔！落搭啦，終於落搭啦！喂，阿 Sir，走啊呢個人啊！捉住佢！喂！你咪喐啊！你涉嫌觸犯企圖以欺騙手段取得財產罪，交翻差館先去查。你點知我係騙徒㗎？唉，俾人呃咗咁多年啦，一早啊我精咗啦。我今次咧就理性咁思考。喂，大佬，你啲咁嘅騙徒手法，我點會想跳啊？個警聲120秒，我集集都有睇啊！仲有啊，你呢啲咁嘅聲，一聽就知係女扮男啊，仲想呃人，過主啦！就係因為你哋呢啲咁無良嘅騙徒，專呃我哋老人家。上個月啊，我老友記阿文就係因為信錯假公安，賠咗份棺材本不特止，依家飲茶嘅錢都冇啊，陰公！今次就當係幫我 friend 出啖我氣，而你就慢慢翻去差館反省啊，帶佢走。我走啊！喂，阿 Sir，捉住佢啊！我曾經係2050年全亞洲最大詐騙集團 JJ 園區 trainee。老闆同我講，只要我多一個人，就可以簽約成為合約員工。但我失敗咗。唔緊要嘅，世界仲有咁多騙徒，冇咗一個我，仲有千萬萬個我，你哋等住嚟啦！做咩啊？
大家都有眼睇㗎啦，我哋咧一定要提防騙子，唔可以俾佢哋得逞啊！提防騙子。唔該。3、2、1。多謝戲劇學會嘅演出，而家有請戲劇學會嘅2位同學嚟到台前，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參與戲劇嘅經歷。有請導演及演員5師何耀天同2師陳志新。好，首先想請問下2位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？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哋出演戲劇嘅經驗啊？ testing， 好啊。首先我就係小5開始玩 drama 嘅，咁無奈嗰陣時就撞正疫情啦，都冇乜上台嘅機會。咁嚟中學之後咧，就老師提拔我啦，咁就邀請我入嚟 drama club 啦，咁我就都由 form 2開始咧就做一個演員啦，咁一路去到高中嘅時候咧就做埋導演同編嘅工作。係，咁我小1嗰時候已經開始跟我阿哥玩戲劇㗎啦。咁當時我都覺得 drama 係一個好好玩嘅活動啦。咁升到去中學之後咧，鄭老師咧就邀請我入 drama，咁我而家已經2年㗎啦，入咗個 club。哦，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投入戲劇嘅過程之中，你哋有啲咩得着同埋感受呢？我喺 drama 嘅得着裏邊咧，我覺得咧我可以學到點樣去管理時間啦。因為其實我哋都有試過有啲比賽係喺臨近考試嗰時候先舉行嘅。咁我都要學識點樣去取捨啦，少玩啲啦，仲有留翻啲時間排劇同埋準備考試嘅。咁除咗學到時間管理之外咧，咁亦都得到一班好兄弟啦。因為其實所有課活動嘅目標都係一樣嘅，都係指住利用我哋嘅共同嘅興趣啦，就帶到我哋一班朋友一齊啦，就一齊培養感情。咁我喺入 drama 由中2去到中5咧，都識得一班好兄弟一齊玩啦，一齊排劇啦。咁我相信呢段回憶咧，將來回味嘅時候，我都會覺得係美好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訓練到我嘅領導才能啦。咁上到高中就好似我啱啱講啦，我就做咗導演同編劇啦。咁我就要學識點樣領導同埋教導我嘅師弟去做好自己啦，做好自己嘅責任啦。同時亦都做到一個 team 應該做到嘅嘢，令到所有嘢都完美。咁我都學到好多嘢。好多謝何同學同埋陳同學嘅分享，相信大家都能夠感受到佢哋喺聖言之中所體會到戲劇嘅樂趣嘅。除咗戲劇，聖言同學喺運動方面亦相當有天分。